冇錯啦。咁你哋呢班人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哋咧喺邊度嚟㗎？我哋咧其實咧就嚟自活水基金嘅活水福傳 band。嗱，你哋揮一手先。咁活水基金係咩嚟嘅咧？嗱，等我話俾你聽啦，你都唔知㗎啦。咁咧活水基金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政府註冊嘅慈善團體。我哋咧用電台廣播咧嚟向世界向香港嘅市民咧去傳揚福音，亦都會幫助咧社會上咧有需要嘅人，同埋一啲弱勢嘅社群啦，實行咧將主耶穌嘅愛咧傳播出去㗎。係啊，乜有個咁嘅節目咩？叫咩名啊？幾時播㗎？嗱，活水基金嗰個電台廣播節目咧就叫做金錢以外喎，係喺逢星期一至五夜晚11:05喺新城財經台啦，即係 FM104咧，就新聞之後播出嘅，你翻去聽下，好好聽㗎。好啊。不過而家咧，我就邀請你喺度同我哋一齊去報佳音，好唔好？好，咁我就喺度聽下啦。不過我想問下咧，如果我想攞嗰啲電台嘅播放嗰啲節目咧，我可以點樣知道啊？等陣咧，我哋會有